你啊？可唔可以問下你介紹一下你自己啊？我係你呢咁我第二個問題問你咧，就係、你咪已經親自接受咗耶穌作你個人嘅救主啊？個係咁當你接受耶穌嘅救主嘅時候咧，你會唔會願意喺浸禮嘅喺公開嘅面前咧，去見證你係相信耶穌㗎？我係耶穌喺耶穌教導我，我都好唔係幾識嘢嘅，總之希望耶穌教導指導下我啲都好好多謝。遠離與學姊妹，因為你而家已經呢一刻裏面咧，公開嘅喺眾人面前咧，見證咗你係接受咗主耶穌作為你個人嘅救主，同埋咧你喺願意咧，即係藉住浸禮咧，去話俾人聽你係願意一生嘅跟隨耶穌。喺呢一刻嘅裏面咧，我就奉聖父、聖子、聖靈嘅名去給你施洗。